咩啊？我話 call 咗幾個人嚟，同我女傾數咁啊，嚇到佢。佢話你係咩話？以為我黑社會，以為我喺度開展啦。我話我唔係開展啦，我拉佢出去傾下偈啫，傾下數啫。佢話你冇打黑超最衰我。我又冇。你打黑點啊？你打黑超點啊？佢更加驚我。驚啊！係嘛？似啦嗰陣。即係似咩啊？似邊個？你覺得自己？而家唔知啊，因為頭髮有長髮。臭男啊我。似翻自己啊！似翻自己。以前咧，即係人嘅發言就似劉德華。而家似劉德華。而家唔似啦。而家似碧咸。又唔知。我真係嚇死人喎！但係嚇死人哦。又揸艇又打着人咁又搭嚟黑嚇人啊！嚇死人我！我唔使講你都嚇死人。有冇剃鬚啊？同埋，真係似撈片係嘛？真係好似就哦。我扭咗直情叫我撈片啦！如果我咁樣翻去，有咁多錢喎，又揸艇喎而家。咁你今日咪出去 free centre 溝女先，同埋要調人練車啊？佢話我老細話我買8份嘅，係嘛？話我自己啊。唉，你好啦而家。同埋你今日咪咁樣着，佢覺得你似黑社會先去撈片啊，所以先有錢，所以先借俾你啊。玩嘅啫，嗰日打嚟啫嘛。